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係整個梅菜大包啊！我已經整好一個㗎啦，不過未蒸。而家再整多個，同大家分享下砌粉啊、發粉啊嗰個過程。喺呢度就唔同大家分享啦，因為之前呢真係整咗好多次包啦，都係咁樣發啦，啲粉都係差唔多係咁樣，砌粉發粉都係咁樣，所以呢度就唔再分享啦。用手啦，因為我要揸實少少先放落去。OK， 再放返邊鹹蛋黃，因為啱先嗰個我又放咗一半，呢度又放一半啦。而家就嚟包好佢啦。因為我手冇咁大啊，揸唔晒嗰嚿粉啦、餡啦，所以我要慢慢咁樣揸埋嚟啦。再攞張紙，嘿，咁樣就有一個大包啦。我陣間蒸，擺埋一邊先，整埋呢幾個包仔啦。好，差2個我就包甜鹹啦，放啲豆沙餡啦。放個鹹蛋黃落去。放多少少豆沙餡 ，OK。又放個鹹蛋黃，再加少少豆沙。OK， 放落去做幾型啊 ？OK 啦，整晒啲粉，而家開始蒸，水滾啦，蒸包開始。睇下個包得未先？衝！好靚喎！個大包，大個包，好辣喎！係，
去，繼續蒸。好啦，最後一籠包，係得咗。細包、大包，呢度仲有個，哇！我切開一個大包睇下先，成唔成功？咁細啦個包，係，哇，唔錯噃！梅菜餡大包，熱辣辣，一樣咁靚，香噴噴，熱辣辣。梅菜嘅鹹香，再加埋嗰啲冬菇味道，冇得彈。開埋呢個豆沙餡，哇！豆沙包仲正啊！嗰個鹹蛋黃，哇！蒸到幾靚，好食，正，蛋黃咧起晒沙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Aloha Emma Hello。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。拜拜，今晚食大包啦！你陣間唔認得啊，我放少少豆沙餡喺面，咁樣就認得啦。